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r. Evan So。今日咧就會為大家講呢就係 S3 嘅 Fifth Classroom Exercise 12C Parallelize and Perpendicularise 嘅 Part 3。好，睇睇 Example 2到底搞咩？Prove that in the figure L1 is parallel to L2。兩線係咪互相平衡嘅呢 ？OK， 好啦，咁到底正確嚟講，我哋會點處理呢？睇翻呢度啦。If the slope of two straight lines are equal， 如果呢兩個斜率呢係相等呢 then these lines are parallel。哦，原來咁嘅。今次呢，我哋只要呢計算出呢兩條線嘅斜率，如果佢哋斜率一樣，咁佢哋咪平衡咯。咁你會話喂 Mr. So 都冇點喎，點計啊？兩點我哋先計到啊？你錯啦，因為呢一點呢，我哋其實呢係知道嘅，呢度喺2樓。咁佢嘅座標應該係幾多啊？冇錯啦，就係02啊。OK， 另一點呢度啦，呢一點又點講啊？佢個座標 x 係等於-4，啱啦。咁呢，佢喺0樓，咁所以呢就-40咯。好啦，另外兩點呢，我都唔慢慢賣關子啦。呢一點呢就係20，至於另一點呢就會係0-1。OK。咁你有4點啦，當然就可以計到兩個嘅斜率啦。OK， 咁計到 slope L1 啦，亦都計到 slope L2 噶啦。咦，剛剛遇着啱啱喎，大家計完一大輪呢，都係斜率個值呢就係1/2嚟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可以咁講啦。Because slope of L1 equals slope of L2, therefore L1 is parallel to L2。OK， 咁就係咁簡單啦。好啦，咁我都講咗一陣間啦，又到大家計數嘅時候啦。Instant Drill 2 Pause Draw Mean 計完之後翻嚟對答案啦。咁好多謝大家嘅參與啦。而家呢，我哋呢就審一審題啊。Instant Drill 2 proves that in the figure L1 is parallel to L2。好啦，哇！呢條仲淺過我哋計嗰條啊！我哋計嗰條都仲要度一度啲點啊！呢度直頭好肉酸啊！L1 呢就俾晒點你，L2 又冇俾點喎，冇俾點我哋都好快寫出嚟嘅啫。呢度係幾多啊？3樓係啦，喺 Y 軸上高，所以就03。另一點呢，個 x 等於-3，咁個 y 呢，因為佢0樓，所以呢就係30。咁我哋呢就會着手計兩個 slope 噶咯喎。好，咁我先計咗嗰個所謂嘅y 距離先啦。咁就會係6樓同埋3樓，咁咪6減3咯。OK， 咁下格呢就記住啦，6呢就跟住個1嘅，即係6同1係同一個坐標噶嘛。咁所以你嘅一定要寫先嘅啦。咁1呢就會減咩呢？就減-2，咁都合理啊。佢係由1呢，或者咁講呢，由-2行到去1嘅。OK， 咁所以爭3格啊。咁由於呢條線呢，佢係朝氣勃勃嗰隻啦，咁所以呢，就 x 增加 y 增加，所以個斜率呢計完一定係正啊。如果你計出嚟唔係正呢，咁你就要搞一嚿啦。OK， 咁就會係等於1嘅，3/3係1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都計埋slope of L2 啦。咁個slope 2呢，或者叫做咁佢就3樓同0樓咁咪懸垂距離係爭3格，咪3減0先咯。好啦，至於水平距離啦，咁留意啦，如果 x 係3嘅時候呢，佢嗰個y 係3嘅時候呢，佢嗰個 x 呢就係0，咁你搬翻落去先。好啦，然之後呢就會減另一個 x 坐標嘅。好，咁計完出嚟都係1嚟喎，因為呢3/3係1嚟嘅，咁發達啦。咁我哋可以 conclude 啦。Because slope of L1 equals slope of L2 equals 1, therefore L1 parallels to L2。OK， 咁呢節 video 呢就係講點樣去正兩線平衡嘅。咁只需要呢你計算到斜率一樣呢，咁就兩線平衡㗎啦。咁好多謝大家收聽啦，拜拜。